繼續都係2025年嘅 Bio-MC 啊，咁我哋第23條啦，咁23條咧就講到啦，chemical M hinders the normal functioning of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s in mitochondria. If a funnel is contaminated with chemical M, what are the possible effects on the plants growing there？咁啊，中文嘅同學仔咧，簡單嚟講，佢就話一個化學物嘅 M 啦，咁呢個 M 就會阻礙咧我哋個電子傳遞喺我哋嘅線粒體入面啦。咁啊就話如果一個農場咁啊不停有好多呢啲咁嘅化學物咁嘅 M 啦，咁啊究竟對啲植物有啲乜嘢嘅影響咧？咁啊主要嘅影響咧就只有兩個啦，一個就係影響個速率 of mineral absorption 啦，礦物質嘅吸收啦，另一個就係水嘅吸收。咁我呢個題目咧其實就唔難答嘅，頭嗰一 part。即係 weight of mineral absorption 嗰 part 其實就唔係好難嘅，嗰 part 大部分同學都識得揀嘅啦。但去到 weight of water absorption 水嘅吸收嗰度咧，好多同學就俾佢 fix 咗，俾佢 trick 咗而揀錯答案啦。咁點解咧？我哋就逐個逐個去解答啦。咁啊，第一步佢講明 chemical M 有呢個 function，咁我哋 highlight 咗佢先啦。咁你可以知道其實佢影響個 function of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即係影響我哋個 ATP 嘅產生啦，係咪？即係 ATP 嘅產生會少咗啦，可唔可以咁樣諗？係啦嘛，係啦。咁即係 ATP 產生少咗，即係我哋吸收嗰課入面我哋學過嘅嘢，即係我哋學啲乜嘢要用到 ATP 啊？我哋嘅 active transport 要用到 ATP 噶嘛，我哋主動運輸用到 ATP 噶嘛，係咪？咁你可以諗到咯，weight of mineral absorption 主要靠兩樣嘢去幫手，一個就係 active transport。另外一個就係靠我哋嘅 diffusion 擴散作用，係咪？咁你而家 ATP 產生少咗，咁你 active transport 做到嘅速度亦都會慢咗啦，係咪？咁你慢咗嘅話，咁 overall 嚟講，咪會令到個 weight of mineral absorption decrease 咯，係咪？咁所以答案只會係 A 或者 C 嘅啫。咁啊頭嗰一 part 大部分同學都應該冇問題，應該都明個 concept 噶啦，係咪？因為我哋 mineral absorption 礦物質嘅吸收透過主要兩個途徑，第一個 active transport 主動運輸，第二個 diffusion 擴散作用。而家呢個化學物 M 就會令到我哋產生嘅 ATP 少咗，咁所以我哋用喺 active transport 嘅能量亦都會少咗，從而 overall 導致我哋個 weight of mineral absorption 少咗。咁呢個就係第一 part 我哋要知道嘅 concept 啦。咁啊，大部分同學仔都應該冇乜問題㗎啦。咁啊，繼續去咯喎，去到我哋 weight of water absorption 嗰度啦喎。咁啊，同學仔就要首先要知道一樣嘢，就係究竟我哋平時水係點樣去吸收先？即係植物嚟講，我哋首先係透過 transpiration 蒸騰作用啦，我哋有失水嘅現象出現啦，跟住就會 create 咗一個 transpiration pool，從而透過 osmosis 去吸水啦，係咪？同學仔，你明白呢樣嘢嘛？呢個就係最主要嘅途徑啦，係咪？咁好多同學仔就記住呢個途徑之後，就即刻去揀啦。哦，因為其實你係透過失水所以吸水，咁你透過 osmosis 透過我哋嘅滲透作用嘅啫，係咪？咁即係其實都唔需要能量啦，唔需要能量咁咪即係唔關事咯，唔關事就即刻衝咗去揀 C 啦。哦，remains unchanged。咁你諗深一層先，呢條題目係咪真係咁容易先？係咪真係淨係得 osmosis 係幫我哋嘅水分去吸收先？唔係噶嘛，係咪？我哋除咗 transpiration 蒸騰作用呢樣嘢，而令到有 osmosis 嘅出現，我哋其實仲有另外一樣嘢去幫我哋去吸收水分嘅喎。呢個就係好多同學仔唔記得嘅嘢，而 which is 就係當年考評局就係考呢樣嘢，就係我哋嘅 Wood pressure 根壓啦。咁乜嘢叫 root pressure 咧？咁啊唔知嘅同學仔就一定要翻去溫書啦。咁我呢度都輕輕咁樣講一講啦。根壓其實就係指緊我哋植物透過 active transport 將我哋出面嘅 minerals 搬咗入去自己嘅身體入面嘅時候，咁你個 solute 嘅數量咪多咗噶嘛？係咪？咁你 solute 嘅數量多咗嘅時候，你自身個 water potential 咪會低咗咯？係咪？咁你個 water potential 低咗嘅時候，低過出面嘅環境。咁出面咪會有水入嚟咯，透過 osmosis 係咪？咁呢個就係根壓去最 basic 嘅 concept。咁啊好多同學仔就唔記得咗，原來有根壓呢樣嘢喎，係咪？咁你而家 active transport 嘅速度慢咗啊嘛，咁你吸收 mineral 嘅 absorption，即係吸收 mineral 入去自己身體入面嘅速度亦都慢咗嘅時候，咁你可唔可以 create 到一個咁快嘅 water potential gradient，而令到你有 water absorption 咧？咪相對上應該都會慢咗啦，係咪？咁所以根據呢一樣嘢，其實 ATP 嘅減少不單止導致 mineral absorption 嘅速度慢咗，同一時間亦都令到 water absorption 嘅速度慢咗。咁所以當年嘅答案應該係 A 先啱，
就係兩個都受到影響，兩個都慢咗。但係好多同學仔就唔記得咗第二呢個 choice root pressure 跟壓呢一個概念，咁所以佢哋就會揀咗 C。咁啊，希望呢個講解咧可以幫個同學仔釐清翻個概念啦。記住我哋每一個物質傳遞嘅過程入面，究竟佢有乜嘢嘅方法，唔係單單只係我哋最 common 個方法，有啲唔係咁 common 嘅，但係其實都發生緊嘅，考評局仍然都會考大家嘅。咁啊，就係喺呢條 MC 入面啦，測到大家嘅 concept 啦，記唔記得 root pressure 呢樣嘢啦？咁啊，呢條其實當年嘅答題比率其實就唔高嘅。咁啊，望一望啦，第23條揀啱 A 嘅同學仔得31%，咁所以你要知道其實得1/3嘅同學仔啱嘅啫。咁呢個題目絕對係有機會喺往後嘅年份繼續出翻，尤其是可能喺 long quit 度出翻。問大家有乜嘢機制 for weight of water absorption 嘅時候，咁同學仔如果淨係 mention transpiration 啊、transpiration pool 啊、osmosis 嗰一邊嘅話，咁你就會冇咗一半分。點解？因為你唔記得咗，其實 root pressure 跟壓都係幫助植物吸收水分嘅其中一個主要途徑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希望呢個講解咧，可以幫同學仔釐清翻呢個植物嘅呢一課 concept 啦。